各位網友好，我點解要錄呢條聲帶呢？就係因為有個朋友喺微信嗰度發咗個信息俾我，話好耐冇見我，好掛住我。我呢位朋友呢，就認識咗呢，有30幾年嘅。我今年62歲，我諗佢大約係80歲左右啦。大家同病相憐啊，都係有糖尿病嘅。咁當然啦，佢年紀大過我咁多，佢嚴重過我啦。我想錄條聲帶俾佢，話俾佢聽點樣可以將糖尿病逆轉，因為我嘅糖尿病係逆轉咗嘅。咁我想話俾佢聽。但係後來我諗，既然錄製呢啲聲帶，咁唔需要俾佢一個人聽㗎，因為我哋嚟緊講嗰個內容呢，係對一啲好想生活健康嘅人，或者糖尿病患者，又或者係有一啲有其他疾病嘅人，我講嘅係重病啊，可以咁講係有一種參考性嘅得益啦，可以咁講啦嚇。所以咧，我決定咧將呢條聲帶咧就放喺呢度，就俾一啲所有想聽健康知識嘅人聽。我係需要從由頭講起嘅。首先嚟講，我點知嘅咧嚇？一直以嚟，我又唔係醫護人員，又冇讀過醫科，我點知道呢啲健康知識嘅咧？其實好容易理解，久病成醫啊！嗱，大家應該記得當年嘅 COVID-19，大概3、4年前，當時嘅確診數字咧係每一日幾十至100。當時我就打咗2針，跟住我問我個醫生嘅朋友，我問佢究竟打唔打第3針咧？佢話你唔應該打喎，因為你血糖太高，打咗冇用喎。我話嚇，血糖高同打 COVID-19 疫苗有關係嘅咩？佢話係啊，你打咗等於冇打㗎。咁我梗係問佢點解啊？咁佢話我解釋唔到俾你聽喎，因為你問我咁專業嘅醫學上嘅問題，我點樣可以喺電話度同你解釋清楚咧？咁於是我就冇打啦。但唔打有其他問題喎，就去街市都去唔到，即係飯都冇得食嘅喎。咁於是我諗咗辦法，就係咧將自己住嘅地方封咗佢。乜嘢叫做封咗佢咧？就係屋裏邊嘅人唔準出去。即其實屋裏邊得2個人嘅啫，一個就係我同埋菲傭嚇。外邊嘅人咧，亦都唔準入嚟。OK，就咁樣係封咗佢。咁啊，究竟每一日係點樣生活嘅咧嚇？咁啊，我就叫我 PA 就買我所需要嘅嘢，就擺喺門口。咁跟住咧，佢走咗之後咧，我就出去噴一輪消毒藥水，就攞啲食材就入屋就自己煮。咁啊，同埋咧有一度更好嘅就係我嗰個菲傭姐姐咧，基本上係我多年嘅徒弟嚟嘅。咁所以咧，基本上我都唔係好需要自己喐手嘅，而每一次咧，我助手攞嚟嘅食物咧，通常係可以維持2、3日啦。咁啊，其中有一啲係罐頭啦，咁啊，嗰度順便講講罐頭啊嚇。罐頭唔係每一種都可以食嘅，我叫嘅罐頭咧就係魚乾啊同埋呢個沙甸魚啊，係呢啲係好有營養嘅罐頭食品嚟嘅，但係大部分都唔食得嘅。咁啊，尤其是係午餐肉啦，呢個午餐肉係唔可以食嘅。好啦，咁啊，如是者生活咗2個幾月，菲傭姐姐同我講啦，佢話喂，我頂唔住喎，我一定要出去喎，揾我男朋友喎，見一見我啲 friend 喎，咁冇辦法啦，咁你係我員工啫，我唔可以禁錮你噶嘛，我係徵求你同意啫嘛，係咪啊？所以叫你唔好出去啫嘛。咁你頂唔住，咁咪頂唔住咪出去咯，咪咁。咁好啦，咁講翻轉頭啦。咁究竟嗰2個幾月做咗乜嘢嘅咧嚇？其實我做咗啲嘢咧係我從來冇做過嘅，係乜嘢咧？就係第一就係同個菲傭姐姐傾偈啊，即係會講下佢屋企有咩人啊。佢住喺菲律賓嘅邊度啊？
即係會講嗰啲啊，佢個仔啊咩都會講嗰啲。咁以前係從來唔知嘅，咁咪因為呢個 COVID-19 就知道咗啦。咁啊同埋會一齊食飯啊，即係以前佢唔會坐喺我側邊同我一齊食飯噶嘛。咁嗰2個幾月係會咯嚇。咁啊呢個題外話啦嚇。好啦，咁嗰2個幾月我由朝到晚都留喺屋企嘅，完全冇嘢做。究竟做咗啲乜嘢嘅咧？嗱，基本上咧係冇嘢做嘅，係真係咧嗱。我睇戲嘅，即係唔好話我完全唔睇戲，但係我係好中意睇一啲好好睇嘅戲嘅，因為你稍為唔好睇我就唔睇嘅，係咁嘅。咁你話煲劇，咁我又唔煲嘅。但係唔煲劇嘅原因又係好簡單，就係因為我發覺呢嗰啲劇咧就唔會有一啲劇好睇到咧，你係咁追嘅，係咁追嘅。有，我以前都有，但係好少咯。即係我稍為睇到一啲稍為悶嘅場景咧，我就唔睇噶啦，就咁樣。咁即係對呢啲劇嘅或者一啲戲個要求都好高，咁啊所以咧就唔係好中意煲劇。咁唔煲劇係做咩咧？咁啊睇 YouTube 咯。不過 YouTube 咧，我唔知點解喎，即係第一個片彈出嚟，我唔知點解佢會彈出嚟嘅，就係彈一位叫做 Dr. Berg 嘅人，就講健康俾我睇喎。咁我睇咯，咁啊睇下，因為你一睇咧，佢又會繼續彈啲俾你噶嘛。咁啊開頭咧就係講健康嘅片，佢講下逆轉糖尿病喎，我真係未聽過喎，點樣逆轉咧咁樣？咁而我發覺一樣嘢就係咩咧？好多病都冇藥醫，但係笨唔係冇得醫嚇。好啦，咁嗰啲片整下，認識咗乜嘢叫做生酮飲食同埋168斷食喎。咁跟住就睇咗好多唔同嘅醫生，即係除咗 Dr. Berg 啊，例如話 Dr. Sinclair 嗱，呢個真係犀利㗎。呢個係哈佛大學嘅醫學教授，就發明咗呢個 NMN 嘅藥，令到人哋即係據說啦嚇，就叫做係逆齡嘅，即係返老還童嘅，咁犀利嘅。Dr. Sinclair、Dr. Mendel 嗰啲都係好犀利嘅美國醫生。咁就好多，即係就算有啲係大陸嘅，有一啲係香港嘅，我都有睇嘅嚇。咁我諗，既然咁多個醫生全部都講呢啲嘅，即係168斷食啊、生酮飲食嘅，冇理由一齊夾埋嚟呃我噶嘛。咁我諗係咪要試下做下咧咁樣？跟住做完之後，發覺真係個血糖指數好好多，用藥量都相對減少咗。嗱，我可以講一個 actual figure 俾你聽嘅，就係咧我之前咧係首先嚟講我係一型嚴重糖尿病，所以咧係要打2針35個 unit 嘅，跟住每一餐食飯之前係要食1粒藥嘅。跟住我做咗一段時間咁樣做之後咧，發覺我打嘅針咧係而家係18度咯，係每一日打18度針就爭好遠，18度同35度啊嚇，而係每一餐係唔再需要食嗰粒藥。哇！你要留意一樣嘢就係，嗰啲藥啊，即係嗰啲餐前食啊降低血糖嘅藥係非常之毒嘅毒藥嚟嘅。我當時唔知，我就諗住冚唪唥聽晒醫生講。其實咧就真係錯。好啦，講到呢度，我暫時唔再講自己嘅身體狀況先。我先講一講咧，我睇咗咁多嘅影片，一開始嗰陣時係用咗3個月度，但係時至而家咧都已經有3年。究竟點樣先可以逆轉嚴重疾病嘅咧？我唔係淨係講糖尿病，我係講所有嘅嚴重疾病，包括埋腫瘤，即係 cancer。點解我咁講咧？因為我有一個直接嘅朋友，佢係有 cancer 嘅，跟住咧佢選擇去行山做運動。行山嘅意思就唔係咁易行一行嘅嚇，係大量出汗。根據佢同我講咧，佢每一次行山咧係行濕3件衫，跟住唞一唞，抹乾晒啲汗，先着翻第4件衫翻屋企嘅。即係換句話講，佢運動量係非常之大嘅。跟住佢咁樣做咗一段時間之後咧，佢嘅腫瘤不停咁樣縮小，
直至到1年前，嗱佢基本上咧係一滴酒都唔飲得噶啦嚇。但係1年前佢同我食飯，都係飲2支紅酒一晚，仲開心到不得了，彈下彈下咁樣，完全唔似有病啊！喂，仲有喎，佢年紀唔細噶啦，一定係60度問噶啦，唔夠70都60度問噶啦。嗱，換句話講，佢呢個行路嘅運動咧，其實係醫好，係會醫好啊好多嚴重嘅疾病嘅。所以我而家係講第一運動，其實咧行路非常簡單，係最簡單嘅啦，因為冇人唔識行路咁啊，即係大部分咧都係行到路噶嘛。但係你行路咧就唔係就咁行下嘅，係要好似佢咁樣，即係你有病嚇，你係行上山嘅嚇。仲有我另外一個 friend， 嗱呢個 friend 名人嚟嘅，其實因為冇所謂啦，我唔係講佢壞話嚇。阿胡風先生即係阿修哥，你知唔知佢做咩嘅咧嚇？佢嚟我屋企食飯，淨係得食飯嘅時間係坐喺度嘅啫。即係換句話講，佢唔係食緊飯嗰陣時咧，佢喺屋度行嚟行去，行嚟行去。即係你同佢講嘢嗰陣時咧，係要追住佢嘅步伐咧，你咁樣同佢講嘢嘅。嗱，呢個就係阿修哥嚇，佢係身體非常之好，93歲。我問佢點解，佢話唔使解㗎啦，你見到我做乜嘢就知㗎啦。咁佢不停咁樣行路，即係除咗食飯同瞓覺，我諗佢係一直喺度行路嘅嚇，非常之健康。彈下彈下又係啊。好啦，除咗行路做運動之外咧，咁當然你可以做第二啲運動嘅，即係例如話你游水咁都 OK 㗎，打波咁都 OK 嘅。不過唔好太過劇烈得滯，例如話踢波嗱，踢波係非常之劇烈㗎嚇，一啲劇烈到咁咧就唔係咁好嘅，因為你容易受傷啊，因為你老人家啊，所以就除咗一啲好劇烈嘅運動，其他嘅運動係等同於行路啊、游水啊、whatever 你中意做乜嘢咁。好啦，呢個第一關於運動。第二就空氣，真係唔好意思，即係我香港嘅空氣嘅質素係差㗎。咁你空氣質素差咁即係點啊？係咪要離開香港啊？咁你當然啦，可以離開香港啦嚇，但係就唔係絕對嘅，係因為有一個方法咧，係令到你可以吸收到一啲 relatively 啦嚇清新啲嘅空氣嘅，就係去海邊行，吹下海風咁。因為香港好多海灘，咁你可以一放假一得閒啊，就去海灘嗰度行下。第三咧就係水，其實咧每一個人每一日都應該飲2公升水。我講嘅真係水，就唔係茶，就並唔係話其他飲品嚇，水就係水。OK。咁但係好可惜咁話俾你聽咧，就係香港嗰個自來水咧有3種物質喺裏邊咧，你係唔應該攝取嘅。其實多過㗎，我講3種㗎咋，就係 chlorine、fluoride 同埋金屬。咁點先可以避免飲呢啲水咧嚇？咁買膠樽裝嘅水咧都係唔得嘅，因為膠樽裝嘅水佢係冇上面所講嘅3種物質，但係佢有 microplastic 喺裏邊。咁點解佢會有呢啲咁嘅膠粒咧嚇？因為佢運送嘅過程嗰度，可能運輸交通工具啊，或者太陽嘅熱力啊、環境因素啊，咁啊導致一啲膠喺啲水嗰度咯。咁所以我都係唔建議飲嘅。最健康飲嘅水咧，就係外國嘅玻璃樽嘅礦泉水。咁但係我哋冇辦法飲呢啲水噶嘛，好貴噶嘛。因為你唔係飲一次啊嘛，飲一次個個都飲到啦，係咪？但係你唔係飲一次，你係日日飲，仲要飲2公升喎。咁我哋負擔唔起呢啲咁貴噶嘛。咁究竟有咩辦法可以避免飲呢啲水，又唔好俾咁貴嘅錢咧？其實好簡單嘅啫，就買個濾水器翻嚟。買嗰啲濾水器咧，你就要揀，好容易揀嘅啫嚇，就係過濾呢個 chlorine 同 fluoride 嘅。好啦，你揾一個濾水器可以過濾 chlorine 同埋 fluoride 嘅咧，金屬亦都會同時被過濾咗，所以你又唔使擔心嘅。第四係講食物，食物咧就一定要食超級食物。喂，乜嘢叫超級食物？乜好貴？唔係啊，超級食物唔代表貴嘅食物啊，即係例如話椰菜、紅蘿蔔呢啲咁就係超級食物嚟㗎啦。咁但係咧，我就唔想嘥太多篇幅喺呢度講關於超級食物。可能我另外會開一集出嚟講，個別咁樣詳細咁講。咁但係你好容易就知道咩叫超級食物，因為你喺呢一度即係 YouTube
search 下，你就會知道所有超級食物係乜嘢。咁講，大家千祈唔好食啲加工食物。例如話你去食牛肉咁，你食牛肉咧就唔該你真係食一塊牛肉啊，或者個牛扒落個口嗰度，就唔好食牛肉嘅加工製品，即係例如話牛丸啦、牛肉乾啦，即係呢啲啊，呢啲就係加工製品。呢啲咧加工製品咧通常都有 preservatives 喺裏邊咧，係好影響大家嘅健康嘅嚇。咁啊，又例如話煙燻嘅嘢咧，煙燻咧又係對人嘅健康係有影響嘅，例如話係 smoked salmon 啊、煙肉啊呢啲咁嘅嘢，最好係少啲食啦嚇。其實咧，你應該經常留意自己食啲乜嘢嘅，因為好多人食嘢咧就係我就即係習慣性啊，我中意食呢啲咁嘅嘢嘅，咁我去到超級市場，我咪買呢啲嘢翻去食咯。但係咧，如果你要好注重健康嘅話咧，你應該睇一睇你不嬲食開嘅嘢裏邊嘅成分係乜嘢，同埋最好了解下佢個製作過程。我舉個例，譬如話你係一個薯片嘅愛好者，其實我以前好中意食薯片㗎。薯片愛好者，咁你去到超級市場，你中意食嗰兩個口味，咁你咪攞2包落去咯。咁跟住咪係咪睇電視嗰陣時啊，定係夜晚黑飲酒嗰陣時我嚟送酒啊？咁咪去食嗰啲咁嘅薯片。其實薯片係非常之唔應該食嘅嘢嚟㗎，因為咧大部分薯片咧，其實佢唔係薯片嚟㗎。如果你真係好中意食薯片嘅話咧，我就只係建議你咧，你買啲薯仔翻屋企，跟住批薄佢跟住灑啲鹽醃住佢，略為佢去咗佢啲水分跟住咧就炸咗佢，炸咗佢之後咧就落啲鹽其實咁樣就係薯片。OK， 咁而你啲油係乾淨嘅你冇理由用啲污糟油噶嘛。但係咧，大部分薯片嘅製作咧，哇！個製作過程淨係嚇你一驚因為要慳成本啊嘛，係咪啊？佢賣10蚊8蚊一包薯片俾你，佢要賺錢噶嘛，哇！所以嗰啲油污糟到不得了，不特止仲要加啲嘢落去，嗰啲 preservative 多到咧，嗰啲味精啊嗰啲嘢多到不得了。因為點解咧？你有冇發覺啊？食薯片，因為我自己好中意食薯片嘅以前。放翻食薯片啊！你食咗1-2塊咧，你唔停得㗎，係咯，咁食晒成包，或者食晒成包之後，如果有第2包嘅，我都食埋第2包。點解咧？因為佢啲味精咧係令到你越食越想食嘅，因為佢要賣多俾你啊嘛，佢賣1包俾你有咩用啊？你最好一日同我食5包，好啦，佢就係令到你食完又想食，食完又想食。喂，你諗下，你食咁多嗰啲咁嘅味精落個口嗰度，喂，味精就對人嗰個傷害係好大。你食咁多味精，個身體點會好啊？再講去到超級市場，唔講你唔知，唔係我講㗎，根據統計超級市場裏邊嘅嘢有86% 咧係唔健康嘅，例如話含好多鹽啦，含好多糖啦，好多味精啦，即係好多都係呢啲嘢嚟嘅。所以咧，我其實係介紹大家去改善你個飲食習慣，尤其是係薯片，對你百害而無一利。咁你可能會問我啦，喂，我食咗幾十年薯片都冇死到，你就話佢好唔健康，即係咩意思啊？其實咧，你食錯任何嘢咧都冇問題嘅，因為人嗰個肝臟同腎臟咧係好強大功能嘅。即係換句話講，你食錯乜嘢咧，其實就會排翻出體外嘅。咁睇你做乜嘢啦。如果你可能係做運動嘅，咁咪喺汗嗰度排出啦。咁同埋你每一日都會排泄噶嘛，咁會排翻出去嘅。咁但係久而久之咧，就會造成呢個肝臟同腎臟嘅一個負擔啦。因為你唔係食一次，你食一次係冇問題嘅，但係你係可能係3日去一次超級市場就買2包咁，咁你係即係基本上每一日就食呢個又唔應該食嘅，你又食嗰個其實你又太甜唔應該食嘅，你又食，咁你日日喺度咧就去造成呢個肝臟同腎臟嘅負擔咧，咁所以你係會病咯。好，
咁啊，下一條題目講嘅咧就係睡眠、瞓覺。OK，我知道係好多人係失眠嘅。因為自從我久病成醫之後咧，就好多朋友開始問我佢身體嘅疾病係點樣可以改善啊咁樣。咁而最多人問嘅咧，其實係失眠。即係喺我嚟講就冇咩呢個問題嘅，因為我成 Q 日喺度飲酒啊，咁其實我就冇失眠嘅。咁但係我對一啲人點解長期失眠嗰樣嘢咧係睇過好多片，同埋有一個相當嘅了解。咁我諗咗個方法，唔知行唔行得通，因為我係冇試過失眠啊嘛。就係點樣嘅咧？其實一個人咧就唔可以3-4日唔瞓覺嘅，即係唔可以嘅，直情係嚇。好啦，咁如果呢個理論係真嘅話咧，咁我要舉個例啦。譬如你11點瞓覺嘅，咁你瞓2個鐘頭咧就彈咗起身，咁啊失眠。好啦，咁你唔好瞓喎。咁到咗天光，你可能會攰，但係唔好意思，攰都唔好瞓，等翻到夜晚11點先瞓。咁其實咧，你一日冇瞓咧，你其實已經好攰噶啦。第2日咧，你應該係會有改善，都冇改善，都係瞓2個鐘頭彈起身，咁又唔準瞓，又去到第2晚11點先。好啦，如是者重複2-3次咧，跟住你到嗰日嘅11點，你就會好攰好攰，就一定會瞓得着噶啦。但係瞓得幾耐我唔知。OK，咁但係當然啦，有好多人一晚唔瞓覺都覺得唔舒服噶嘛。咁所以好多人咧就選擇食安眠藥啦。我可以忠告話俾大家聽，千祈唔好去食安眠藥，因為安眠藥係毒藥嚟㗎。根據統計，食安眠藥嘅人咧好少，講日日食安眠藥啊，好少係多過70歲嘅。好啦，下一個 topic 講咧就係曬太陽。曬太陽其實係每一個人每一日都需要做嘅嘢嚟嘅，因為咧太陽咧係會俾你直接嘅維他命 D， 跟住你個身體就會產生維他命 A 同 E， 所以咧佢係需要日日曬嘅嚇。咁曬幾耐咧？咁其實越耐越好嘅，你只要唔好曬傷個皮膚就得噶啦。如果你着住衫曬咧，基本上你曬好耐都唔怕嘅。因為例如話可能係有啲係做建築嘅，咁你曬好耐都唔怕嘅。咁譬如有啲西方嘅人做農夫嘅咁樣，曬好耐都唔怕嘅嚇。因為你啲西方嗰啲農夫咧，即係我係想話俾你聽，究竟曬太陽嘅益處係可以去到邊度咧？就係嗰啲西方嘅農夫咧，經常擔住個煙斗嘅，飛飛呼呼咁樣嘅，由朝到晚咁樣，一早應該死咗嘅咯。點解都唔死㗎啦？就係因為曬太陽同埋勞動，即係佢喺個太陽下邊不停咁運動，由朝到晚，所以係抵消咗佢食煙食得咁緊要嘅傷害嘅。最後係講斷食，168嘅斷食咧喺YouTube 嘅片嗰度咧係有無數咁多人介紹，無數咁多個例子，你就可以翻查。在於我嚟講，我好相信呢一樣嘢。同埋對我個生活影響咧就唔係好大，所以我都係推薦嘅嚇。好啦，先前所講嘅空氣、食物、水、運動、瞓覺、曬太陽、斷食，如果你將呢啲嘢做得好嘅話咧，就其實係不論有咩嚴重疾病都係可以逆轉嘅嚇。最後有啲咩問題你可以喺下方留言，我係會一一親自咁回答嘅。仲有一點嘅就係大家要知道呢個係參考性嘅，因為我並唔係醫護人員，亦都唔係醫生。我係希望你有一個健康愉快嘅人生，奉主耶穌基督之名祝福你。我亦都感謝主對我嘅治療。Amen。